話説咧，聽日就我兄弟生日，咁樣咧就要俾一個少少嘅生日驚喜佢。咁佢係嗰啲冇咩特別慶祝節日或者搞生日嗰啲人。咁話晒佢都老啦，都廿零，係時候準備個驚喜俾佢。然後依家就整蛋糕。呢個係嗰個DJI 大獎大獎生。哇！我兄弟生日一定俾心機喎，唔講笑。靚仔，靚仔，你話我靚仔啊？多謝你喎。老細啦。我懷疑你係收工。冇。肥版嘅雪糕啊！兄弟生日快樂！華成祝你生日快樂！Mission accomplished，攞蛋糕，依家去俾阿欣，咁咪攞翻去先，然後我就呢度邊度？然後係咯 ，Hello，早晨。我估唔到你係即係急住翻去。Hi，我依個係哥哥嘅生日驚喜 vlog。咁就因為呢個係個蛋糕，然後交俾人攞翻去先，係啦。OK， 小心啊。OK， 辛苦晒，不容易。今晚見。我全都要。我撈緊呢個咩嚟㗎？咁樣睇靚仔啲，但係有你喺隔離好似肥咗好多。Thank you. Cheers. 唉，食完飯打完牌就去打波啦，雖然已經遲咗好多。喂，同埋篤咗陣波。而家已經6點半。依家已經6點。我哋話説係約6點。6點打波，啱打波。意思啊！而家6點半。試一個就係規嚟遲到早遲半個鐘。依家係呢個打完波又飛車翻屋企，飛 Uber 翻去嘅。耶，翻屋企飛步。確實係好大雨啱啱大雨，搞唔掂。係督頭。趕到翻嚟啦，開飯。 10點啦，而家已經。依家已經10點啦。10點。我哋今日有羅宋湯、松包、bacon，有呢個唔知蝦，之後仲有 carbonara。Let's go。開飯，等我報識一科。切偷啊 HB0嚟嘅。 ！HB0。好難整啊！哇！做咩？你買鉛筆咩？咩鉛筆啊？鉛筆啊 HP。你好幽默喎，你幽佢先。冇未著墨喎，爭啲喎。有冇人有著墨咧？冇。冇。真係我蠟燭喺度，但係未夠，仲有5分鐘。3，仲有3分鐘。好。别融化了眼泪，你妆都花了，要我怎么记得？记得你就我忘了吧，記得你就我忘了吧。啱啱有39。剩翻一個，剩翻一格。咩啊？啱啱有你掹翻呢橛出嚟。蚊，係啊。哦，果然係聰明嘅。呢個橛彎嘅，我都唔知佢做乜嘢。是但啦。藝術你識。藝術呢啲嘢食條鐵魚。但係你咁好似煙囪好彎咁正，符合佢嘅人設咯，都麻麻地嘅。好啦，唔得夠啦。唔係咁，go。點火？得㗎啦。有。咁鬼短。你行去門口先啦。咁鬼短，我都唔知點算。你咪。
屌！喂，好大聲咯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喂，其實 Happy birthday to Jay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許個願先啦。隨意啦。唔係，係啦。耶！正唔正啊？特登去畫㗎，今日晏晝出去就係特登即刻衝去夠鐘去畫。點啊？影相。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嘅問題，即係你確定呢一個背景係一個合理嘅鋪條嘅？誒，呢個。你兩個企企呢度，我哋呢個就係攞。啲生活氣息，咁影咗張先。哦，OK。真係不得了。 1、2、3，1、2、3，OK。go。係啊。 OK。點解我投晒個蛋糕嘅次？頒獎典禮都係嘉賓頒獎，咁都係嘉賓睇嘉賓嘅啫嘛。係啦，1、2、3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OK。做乜咁痛苦咧？係咯。你冇咁痛苦啊！好精心準備㗎，好唔好啊？落翻嚟切好喎。係落翻去。落去。中切蛋糕啦，快啲啦！耶！我哋咁樣切人哋塊面。咁樣切落人哋塊面度㗎。冇問題啊。